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Sandra。嗱，好多人咧都覺得咧坐遊輪咧就係好悶嘅，咁啊韞住喺隻船裏邊咧就冇咩好做啦，望住個海咧又冇咩好睇喎，好似係啲退咗休嘅老人家先至會做嘅嘢咁。不過咧我就有唔同嘅睇法啦。嗱，我而家咧係喺一隻16萬噸嘅遊輪上邊，咁就係由西雅圖出發咧，就係開始我8日7夜嘅阿拉斯加之旅。咁點解我會揀呢隻船呢？就係因為貪佢夠大啦，船上邊嘅設施多啦，多嘢玩啦，唔會悶啦。咁點解我會揀呢個行程呢？就係因為咧，我想去睇冰川。我就從來咧都未去過阿拉斯加嘅。加勒比海咧我就去過幾次啦，阿拉斯加咧都係第一次去。如果你咧好似我咁中意去旅行，想知道郵輪上面有咩玩，阿拉斯加有咩咁特別嘅話咧，咁你要繼續睇落去啦。又或者你已經去過阿拉斯加，想知道你嘅行程同我今次嘅行程有咩分別嘅話咧，咁你記得睇到最後啦。仲有提大家訂閱我嘅頻道啦 ，like 同埋 share 嘅 video 啊！嗱，呢隻船嘅行程咧就係由西雅圖出發啦，咁將會喺阿拉斯加度咧就停3個港口啦，最後就係經溫哥華島嘅 Victoria 咧翻去西雅圖嘅。呢個咧就係我哋個房啦。OK， 個廁所嚟嘅噃，同埋沖涼嘅地方啊，都唔錯啊。個梳化啦，呢個梳化咧可以變做一張床嘅噃，然之後咧。電腦呢個台喺度啦，就係張床啦。第一日嘅行程咧就係海上航行，隻船咧就唔會泊岸噶啦，所有乘客嘅活動咧都會喺個郵輪上邊。嗱，呢個郵輪上面咧有好多嘢玩嘅噃，你喺呢個 video 見到嘅嘢咧，全部都係免費嘅。不過玩遊戲機就梗係要俾錢啦。我咧就玩咗呢一樣嘢，係我嘅人生第一次。嗱，呢個活動咧，每一位乘客咧都有一個免費玩嘅機會，就係空中飛人啦。睇下教練嘅示範先。咁啊，因為第一次玩啦，咁啊非常之緊張咯。咁入到去咧，啲氣流係好強噶。咁亦都係因為緊張嘅關係啦，所以我放鬆唔到自己咯。所以喺短嗰20秒咧，我已經頂唔順啦，一啲都唔享受啊。不過如果下次再有機會嘅話咧，我都想再玩多次。下次咧一定會放鬆啲㗎啦。嗱，呢個碰碰車咧，我就玩咗好多次啦，係免費任玩㗎噃。乒乓波咧，亦都係任玩。唔知你哋有冇玩過 pickleball 咧？呢個運動咧喺美加咧越嚟越多人中意玩。嗱，喺郵輪上咧呢個運動都係任玩嘅噃，湊夠4個人咧就好玩啲啦。嗱，郵輪上邊咧每一晚都有唔同嘅 show 睇啦，不過就唔俾錄影嘅，而且仲可以認識唔同嘅朋友，玩下遊戲啊咁。如果想飲杯雞尾酒嘅話呢，又可以過嚟呢個機械人嘅調酒吧喎。雖然呢今日呢全程呢都係海上航行，不過呢我一啲都唔覺得悶喎。到咗我哋第一個港口 Juneau。呢個城市咧就好細嘅啫，人口咧就只有3萬人。郵輪公司咧就有好多唔同嘅旅行團咧可以俾我哋參加嘅。不過咧我哋就決定自己搭車去睇冰川。嗱，喺郵輪碼頭搭車去 Mendenhall Glacier 咧就大概係15至20分鐘，落咗車再行15至20分鐘咧就到噶啦。到我哋而家咧
就去緊嗰個雞士啊，呢度行去。嗱，呢個瀑布咧就係好熱門嘅打卡點啦。嗱，喺呢個冰川公園裏邊咧，仲有一個訪客中心，咁係介紹咗呢個冰川嘅歷史同埋啲資料啦。咁其實喺過去嗰幾十年咧，呢個冰川嘅規模咧，其實咧已經係縮細咗好多噶啦。嗱，睇完冰川之後咧，我哋就搭咗呢個纜車咧上個山頂度咧睇睇風景。咁其實上到去咧就冇咩睇嘅，純粹咧都係到此一遊嘅啫。我哋而家咧就係嚟到就係 Skagway，好靚啊呢度。不過呢個城市咧係好細嘅啫，佢哋話得800幾人喺度住。有陣時咧喺一個淘金嘅地方咧，必經嘅地方嚟嘅。咁所以咧佢好多嗰啲叫做mining 啊。但係而家咧應該冇啩 ，I don't know。係咯，大家睇下幾靚，哇，好靚啊！呢度啲山。正話呢度咧郵輪碼頭啦，而家我哋就行緊去單餐啦。咁我哋會去睇啲博物館啦，睇下個餐啦，裏邊有啲咩啦。咁跟住咧我就翻嚟咧。就會搭呢個火車叫做 White Pass， 咁就會去經過嗰啲山同埋去到個 summit。我唔係好 sure 我哋會唔會去到 summit。不過咧嗰日火車咧係一個歷史啊，好有歷史價值嘅一個火車嚟嘅。咁好啦，我哋出發啦。Skagway 咧嘅人口咧雖然係好少啦，不過咧每一年嘅遊客咧係超過100萬嘅。嗱，呢笪地方嘅主要產業咧，當然就係旅遊業啦，亦都係一個非常之熱門嘅郵輪碼頭。嚟親阿拉斯加咧，都必定會停 Skagway 噶啦。嗱，喺18世紀咧，呢度咧就發現有金礦啦，於是咧就掀起咗淘金熱啦。呢個咧就係嗰個我哋呢個博物館咧，主要就係睇下即係當年咧嚟到淘金嗰啲人啊。係咩嘅情況啦？咁我哋淘咗啲金咧，咁點樣處理咧？嗱，好似睇下呢啲金磚咧，咁佢哋咧就會放喺咧呢啲夾萬嗰度嘅。呢個就係當時咧用嘅夾萬，你睇下，哇！然之後放喺裏邊呢度。嗱，當年嘅人咧去淘金咧就係騎馬嘅，咁因為馬咧係當時一個好普遍嘅交通工具啦。不過咧馬咧其實就唔係好識行山路嘅。因為咧阿拉斯加咧係好凍噶嘛，咁再加上咧啲山路又好崎嶇啦，又好險要啦，所以咧當年咧係死咗超過3000隻馬㗎。咁除咗咧要同呢個時間競賽之外咧，你仲要同其他人一齊去競賽，去鬥快咧揾到啲金嘅。要孭住啲金咁樣上山落山，都幾辛苦嘅，真係揾食真係好唔簡單啊！到底咧有幾多人咧係因為淘金咧而致富嘅咧？又有幾多人因為淘金而冇咗佢哋寶貴嘅生命咧？跟住咧我哋就搭呢個火車啦，咁就叫 White Pass。唔講你唔知啊，呢個 White Pass 鐵路咧係由阿拉斯加嘅 Skagway 咧一直咧去到我哋加拿大嘅 BC 省嘅 Yukon。喺淘金熱嘅年代咧，呢條鐵路咧主要咧就係攞嚟運金噶啦。呢條鐵路咧沿途嘅風景咧係非常之靚嘅，佢係沿住啲山嚟起啦，全程咧有177公里啦，海拔2800幾尺。我除咗咧欣賞風景之餘咧，我都非常之讚嘆咧當年嘅人起呢條鐵路嘅毅力咧同埋艱辛啊！好啦，嚟到最後一個阿拉斯加港口就係 Sitka。
嗱，呢度咧就係 Downtown Sika 啦，有好多賣紀念品嘅地方啦，而好多郵輪嘅乘客咧都會嚟呢度咧試一試阿拉斯加帝王蟹嘅。嗱，我哋喺溫哥華咧經常都有機會食到帝王蟹啦，所以我就唔會喺度試啦。我都係比較中意睇風景同埋認識一下當地嘅歷史文化。嗱，Sika 呢笪地方咧喺1867年之前咧都係屬於俄羅斯嘅。所以咧呢度咧就有間俄羅斯特色嘅天主教堂，有一個洋葱形狀嘅屋頂。教堂裏邊咧係放咗好多有歷史價值嘅畫像。行完個 downtown 同埋教堂之後咧，其實咧都冇咩好睇噶啦，可以翻上郵輪。下一個行程咧就係睇冰川啦。咁我哋隻船咧就會駛到埋去一個叫做 Hubbard 嘅冰川度。因為隻郵輪咧都比較大啦，有翻咁上下噸位，咁船長就話咧佢會盡量咧就係駛近個冰川啦，然之後咧就會喺度轉一個圈，咁希望咧就係令到每一位乘客咧都可以睇到冰川嘅。咁船長咧亦都係呼籲咧啲乘客咧就盡量咧就上甲板啦，咁等佢哋咧可以清楚咁咧望到個冰川嘅。而我哋咧就選擇咧入去呢個 North Star 嗰度咧睇冰川喎。我哋而家就嚟呢個 North Star 咧，咁可以係喺個升上去個水平300尺，然之後咧就係睇周圍嘅。咁呢個咧就係呢間郵輪公司獨有嘅設施嚟嘅。咁喺甲板上邊咧就可以咧上升到距離郵輪300尺咁高啦。然之後咧就會360度咁樣轉一圈，咁我哋咧就揀咗呢個時段咧嚟到玩呢個 North Star， 希望咧就可以高啲、遠啲咁樣望到呢個冰川啦。最後咧，我對呢個冰川咧係有啲失望嘅，個實景咧同埋郵輪公司嗰啲廣告 video 咧好似好大出入噃，唔知佢哋嘅 video 係咪講緊另一個航線呢？最後一個港口咧就係溫哥華島嘅 Victoria。咁我住喺溫哥華啦 ，Victoria 我當然去過幾次啦，所以咧我就冇選擇上岸啦，我就選擇留喺度咧拍翻啲關於船上面嘅食物同埋餐廳嘅 video 俾大家睇。呢間咧就係免費嘅 buffet啦，一日3餐咧都會照顧晒你噶啦。新嘅規例咧就係嚟餐廳食嘢之前咧，你咧就係要洗手嘅。餐廳咧係非常之大嘅噃。船上邊除咗有自助餐之外呢，仲有 fine dining， 都已經包咗喺船費裏邊噶啦。食物嘅選擇同埋質素呢，我自己都覺得幾滿意。我自己呢就好中意坐郵輪嘅，而且我覺得郵輪嘅價錢呢都好合理啊，包食包住，而且船上面有咁多設施可以玩，又唔使晚晚執行李，而且仲可以去到唔同嘅景點。唔知你哋同唔同意呢？好快咧，又到咗最後一日嘅行程啦！大家覺得點呢？我自己咧就覺得好好玩啦，同埋好開心。歡迎大家咧喺個留言區度留言俾我啦。不過提一提大家，如果你上船玩嘅話咧，記得咧要控制一下咧你個自制能力啦，因為船上面咧實在太多美食，同埋咧24小時供應嘅，一個唔小心咧，你分分鐘咧會重咗幾磅噶。多謝大家收睇我嘅 video。subscribe 個 channel， 等你隨時都可以收到最新嘅溫哥華地產資訊同埋最新嘅樓盤資料。下次見啦，拜拜。